早晨，嚟到旅程嘅第5日啦。咁今日咧就係第2個挪威嘅 port 啦，叫 Nordfjordeid。咁今日咧天氣麻麻地，不過唔緊要，我哋咧陣間會去睇冰川，然後咧就會探索下呢一個嘅挪威小鎮啦。咁今晚咧就會去 Animators Palette 度畫自己嘅角色，然之後咧角色就會咧自己識喐。我哋咧就出發啦！今朝咧，我哋個 excursion 係8點鐘集合，咁我哋而家排緊隊入去呢個 theatre 入邊咧，就聽 briefing 之後就一齊出發。所以我諗佢嗰個即係嗰個 capacity 都幾大，因為可以集合晒啲人喺嗰個最大嘅 theatre 嗰度。咁啊，記住咧就要攞嗰個 key card 啦，然後咧就要攞嗰個 photo ID 啦，同埋相機，影靚相。而家咧，我哋等緊坐呢啲咧巴士，咁就搭1個鐘頭車，之後咧再行上去嗰個冰川嗰度。我哋今日係 group 13 lucky number 13。The worst 係咁多日都係風平浪靜啦，就係尋日，唯一就係尋日咧。由嗰個 fjord 出翻嚟啦，去到公海嘅時候呢，嗰度有搖下咯。咁但係入翻嚟呢，又 OK 翻。行啦行啦行啦！暫時坐咗1個鐘頭3個字左右，嚟到一個小嘅 pit stop， 可以咧去個小廁所，同埋咧喺呢個咁靚嘅湖前面咧影相。我哋已經見到咧後邊已經有啲冰川㗎啦，同埋啲湖咧啲湖水係超級清啦，有少少毛毛雨，同埋今日其實得14、15度嘅，就好似喺個仙境入邊咁咯。而家呢一個嘅風景。呢頭嗰度都有冰川。我哋而家咧就喺佢個停車場嗰度咧行上去嗰個 glacier 嗰度啦。咁後邊就有個大嘅 souvenir shop 啦，有一個 cafe 啦。咁我哋個 cruise 即係個 package 好似係包埋 cafe 嗰啲嘢食啊、嘢飲啊咁樣嘅。咁後邊咧有個超級靚嘅。超級大嘅 waterfall 啦，已經咁個 walk 上去呢，就好似大部分都係石屎路嚟嘅，咁就行40分鐘。如果真係行唔到呢，有呢啲咁嘅 trolley， 7人嘅 trolley 呢，可以俾錢搭你上去，可以車你上去。哇！我唔知影到幾多俾大家睇啊！嗰個磅礴感啊！但係呢度咧，每1秒有1萬個 liter 嘅水喺上面湧緊落嚟啊！全部都係冰川水，你好似沖緊涼咁。有燈 ，yes， go go go！ 唔使咧用嗰啲咩北歐冰川嗰啲爽膚水啊！喺度咧淋幾秒咧爽晒，好凍啲水咯，好爽。係咯，點解可以擺喺度咁耐嘅咧？呢一啲嘅 portholes 咧，就係由一啲以前冰河世紀咧嘅融水啦造成嘅高壓力咧，
令到佢個石頭啦同埋啲地基啦就移動，咁就咧變成咗一啲咁樣嘅凹咗落去嘅窿啊！咁咧佢呢一啲嘅挪威，即係呢一度嘅呢一啲嘅 porthole 咧，係由上個冰河世紀10000至12000年咧形成嘅。冇錯，呢啲咧係嗰塊指示板咧教我嘅。一柱擎天啊！我哋而家係頭先由呢一個停車場啦，行上嚟呢一度啦，紅色呢一點啦。冰川咧就係所有呢啲白底藍間嘅位啦。跟住咧，佢有條咧咁樣嘅山咧，可以由呢度咁樣350米行到上去咧1450米，隔離咧就係個冰川啊！呢度要行3至4個鐘，應該好崎嶇嚟睇。係啊，你睇下佢個樣，睇下佢個樣。行咗大概40分鐘咧，終於上到嚟呢一個最近冰川嘅位啦。我得一個字啫，就係 incredible， 就係你只可以驚歎呢個大自然嘅創造同埋美麗咯。佢呢度上面個冰川啦，下邊咧竟然係一個咁平靜嘅湖啦，同頭先咧一路行過嚟嗰個風景咧，嗰啲瀑布啊、河流啊，完全唔同。真心咧推薦大家。一生人一次咧，點都要嚟親歷其境，因為我拍幾多嘅 footage 咧，幾多嘅片咧，都形容唔到、顯示唔到呢度究竟有幾咁壯觀，同埋咧，你吸收緊所有新鮮嘅空氣啦、大自然嘅靈氣啦，都聚集晒喺呢度咁，好似我一路都未介紹呢個地方叫咩名嘅？呢個地方咧叫 Briscoe， 佢叫 Briscoe Glacier 啦，就係咧成個挪威咧其中一個最出名嘅 glacier 嚟嘅。最近嘅一個小灘咧叫 Odden。咁如果大家係去 cruise 咧，其實附近有好多個 port 咧，都應該有啲叫 day trip 啦，就會車你嚟到呢一個位，咁就自己行上嚟啦。如果大家有冒險家嘅精神咧 ，adventurous 啲咧，就可以咧自己揸車自駕遊咧，去到 Odden 呢個地方落腳啦，跟住咧就搵一日上嚟。佢有啲咧 camping 啊、glamping 嘅 site 咧，我哋一路搭緊巴士過嚟嘅時候咧，都見到。同埋其實而家暑假咧唔係一個最好嚟睇冰川嘅日子，但係咧今日已經係14、15度，其實都幾凍。大家可以想像下咧，冬天嘅時候咧，呢度全部冇草嘅地方都係一個冰川啦，同埋成個湖咧係結晒冰嘅，會好靚咯。但係咧會好凍。上唔上到嚟㗎？冬天？大家睇下我背後嘅景，你真係點360度，所有景無論係山、個湖啦、冰川啦，全部都係你係真係要嚟到先可以親歷其境。頭先咧喺下邊我哋見到咧有啲真係冰，而家有啲人喺度玩冰，係咪要帶翻落去隻船度做手信？上嚟呢個 trip 咧有少少斜嘅，但係咧全部都係啲石路啊，唔係線嘅路嚟嘅。咁啊最好咧着對 sturdy 啲啦、防線啲嘅鞋啦。咁就今日其實落住毛毛雨㗎，都濕濕地嘅地下，但係都 OK。同埋大人小朋友咧都上到嚟，咁你覺得自己有一定嘅體力咧就可以上。同埋極度推介咧唔好搭嗰架車，因為你真係要親腳咧去行呢30至40分鐘咧，先至睇得晒所有嘅瀑布啊。無論係就咁普通樹啊、河流啊，都一定要係親身行咧，先至可以完整咁樣咧去感受到成個景點嘅魅力。冰水嚟，真冰水。嗰個
抹埋自己塊面。送多個 tips 俾大家，無論係任何嘅 excursion 咧，喺船度立啲嘢食先。頭先我哋立咗咧3條蕉，上到嚟咧好肚餓，好彩咧有啲乾糧咧頂一頂先。而家我哋咧行翻落去，同大家咧行下嗰個嘅 cafe 啦，同埋咧 souvenir shop。有冇咩特別嘢啊？有啊，呢個好靚咯，呢個 anything 同呢個可以嚟夾呢個唔係啲紙巾。加拿大嘅咩？應該係挪威啦。Goose moose 唔係 goose。咁樣擺咧，我哋咪有啲紙巾嗰啲可以咁擺喺度。我哋揀咗呢一個杯，可以擺喺咧屋企嘅裝飾架嗰度。呢個咧就係99蚊，咁就港紙咧就乘翻0.75啦，即係咧大概係75蚊。如果英鎊咧再除翻10，即係咧7個半磅。挪威最出名咧都係呢啲 trolls 啊，但係咧點敢擺呢啲喺屋企啊，大佬！仲有呢個磁石貼，呢個咧就係49蚊嘅挪威 crown。如果冬天咧個冰川就係咁樣，跟住頭先個湖咧就全部都係呢啲冰塊咯。2 hours later， 哇，翻咗嚟啦！頭先咧都係最尾都係趕頭趕命。其實咧佢成個 trip 係7個鐘啦，咁佢有接近3-4個鐘咧都係架巴士咧車你過去。頭先唔記得咗講咧，呢個 excursion 咧一個人咧要149蚊美金嘅。咁其實咧佢純粹就係幫你 book 咗架車，就車你去。咁跟住咧個景點又唔使錢啦。咁如果大家要買啲咩茶咖啡啊、cake 啊嗰啲，又係自費啦。咁所以其實係咪好值呢個價咧？又唔係。咁但係我諗，如果你真係自己揾一個 book 一個私人私家車，直接車你過去咧，可能咧價錢都係差唔多。咁你就免卻咗咧自己揾車呢一個步驟咯。佢大約俾2個鐘頭20分鐘到啦，就可以上去落嚟，同埋咧行 souvenir shop， 同埋咧去嗰個嘅 cafe 啦。咁但係咧，你上去用咗40分鐘啦，落嚟用咗40分鐘啦，跟住中途要影下相啦，上到去又可能用咗半個鐘影相咧。最尾我哋得少過20分鐘咧，去行個 souvenir shop， 好似嗰啲咧最 typical 啲旅行團咁啊。總之就係把握時間，跟住咧極速要你做晒所有嘢。頭先我哋喺近乎跑落山咁滯，都係咧搞到好趕。咁啊，但係冇辦法啦，始終咧呢個 port 咧離開嗰個 glacier 咧有一段嘅距離，變咗咧所有嘢都要搞到好急。同埋今日隻船咧，今晚要趕路啊，去翻南邊一個咧大城市叫 Stavanger， 聽日下一集再拍啦。今晚要趕路咧，所以變咗4點就要離開呢一度，就直接咧去搭下一個 port。而家我哋咧唯一一個呢度嘅可以去到嘅景點就係呢個 Rama 1000嘅超級市場，入去行下先。Camman 咧特登嚟咧都係揾呢度本地呢個牌子啊，買到嘅薯片買嚟食。我哋尋日試咗呢隻味，而家可以試埋其他味。呢個係 sour cream， 呢個 salt and pepper， 呢個咧就係 classic salt。另外買咗呢隻朱古力，特漲特價，20蚊一條，40蚊兩條，20蚊一條，即係10零蚊港紙一條。試下。我哋間房應該係喺呢一層，尾二高呢一層。拎過嚟啊！全部呢啲公仔俾人手刮一番，呢個 cushion 得翻3個，249蚊。我哋揾到啲 reindeer skin 啊，應該係真嘅。呢啲一張要
1299蚊，即係大概係1000蚊港紙到啦，100磅到啦。咁樣一塊，係咪喺屋企做地氈？但係有啲 creepy 喎，好似應該係真嘅純鹿嘅皮嚟嘅。How are you? Good. Very good. Nice to see you. So welcome to Animators Palette. You can start off by putting your name and table number. Okay. And these are 2 examples of what you can draw. Okay. Stick to the white sections of the placemat and everything Disney friendly, okay? Okay. This will be your screen and that one, whichever is easier for you to look at, okay? Okay. So whoever's facing this way, look at the screen. No other screens, okay? Otherwise you're not going to see your drawing. Okay. Okay? Have fun, enjoy. Thank you. 今日翻咗嚟 Animators Palette 呢度，今日咧有個特別活動就係畫呢個人仔，咁就可以玩呢度咧。即係 Disney Magic 咧就會即係 project 上去咧嗰啲喺後邊同前面嗰啲 screen 度啦。Oh, hiya, folks. Gosh, thanks for all the great drawings. These are just what I need to whip up a little animation magic. I'll be back later, but right now, we invite you to sit back and relax as the dining room proudly presents your dinner. Be our guest. Be our guest. Put our service to the test. Tie your napkin round your neck, sherry, and we provide the rest. Soup du jour, hot hors d'oeuvre. Why, we only live to serve. Try the gray stuff, it's delicious. Don't believe me? Ask the dishes. Sing you off to sleep as you digest. Tonight you pop your feet up, but for now, sir, we got be our best. Be our best. Be our best. Please. friends like you.
Thanks, everybody. See ya real soon.食完飯咧，落格最好方法就係咧排呢啲 character 嘅影相位。而家咧排緊 Mickey。一定到你過去攬住佢啊！頭先有兩個女士一排到都係。係白歲頭髮，75歲樓上嘅。一個老人家定 Mickey，跟住跑去攬住佢。今日嘅 Tower Animal， 噔噔，唔知咩嚟嘅。呢個有隻耳仔咯，呢個係前腳咯，呢個係後腳咯。我覺得似隻鹿咁嘅類型。我覺得似隻狗，趴咗度嘅狗。大家可以留言似咩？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嘅片段啦。希望大家有機會咧都可以嚟親歷其境，唔一定要 book Disney Cruise Line 嘅，任何一個挪威嘅 Cruise Line 咧都有機會咧去睇冰川嘅。咁如果大家係由呢集先開始睇嘅咧，有全個 playlist 咧，我成個 Disney Dream 嘅 Cruise 咧擺喺資訊欄啦，同埋咧擺喺右上角，大家可以咧由頭開始睇翻。如果唔係咧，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